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玩具柯柏文嘅頻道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呢個4合1嘅合體玩具。咁呢，首先睇咗個飛機先。哇！好啦，咁啊呢架飛機就變機械人啦。咁就伸長隻腳呢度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向前，係啦。跟住就已經係咁噶啦，呢度其實拍開咪擘大隻腳啦，跟住呢個呢就向落嚟啦，係啦，隻手就放落嚟，係啦，呢隻手又放落嚟，跟住對翼啊，其實咬後跟住放落嚟，係啦，咬後放落嚟，咁呢個頭就係難攞啲嘅。唯獨呢個頭係難攞啲，咁樣握上嚟，咁呢就出唔晒咁樣嘅嚇，少少遺憾嚇。如果前邊睇就睇到少少頭。但係咁樣就先睇得晒個頭啦。好，跟住呢就係睇呢架轉地車，即係第二個就係轉地車。咁呢就咁樣變機械人嘅，放長擘開佢啦，又係跟住放長佢，係啦，變咗腳。手呢就係咁樣褪落嚟啫。咁個頭呢個好啲嘅，一撳就得㗎啦。一撳係啦，嗱呢個頭就清晰啲，睇得晒嘅，就係咁啦。好，跟住第三個部件，一個藍色嘅跑車，好實淨嚇，呢個好 OK 嘅，呢個我都幾滿意呢個部分啊。咁就變身，咁就又係掹呢度落嚟。擘大佢，係啦，咁其實就調翻轉腳咁樣嘅，係啦，隻腳呢度咁樣，隻腳咁樣，係啦，就係咁樣企啦。跟住咧個身就即係個車底啦，跟住隻手咧就咁樣放落嚟，係啦，呢度拍落嚟，係啦，咁就個手。個拳頭就咁樣掹，跟住呢個拳頭又喺呢邊掹，係啦。跟住個頭咧又係好簡單，咁樣拍上嚟，係啦。呢個部分就係咁啦。係啦。好，第三個部分完，跟住第四個部分係個粉紅色嘅跑車，係啦，咁呢隻腳喺呢度，咁樣又係咁樣放落嚟，係啦，放落嚟，跟住呢呢個同頭先嗰個唔同嘅喎，我可以轉嘅喎，轉到咁呢靠呢個企嘅，咁佢呢邊又係咁轉啦，係啦，係。跟住隻手就係咁簡單放落嚟，然之後呢度放落嚟，然之後呢度有個拳頭，咁咧就咬出嚟，就成為拳頭啦。呢邊都係咁啦，咁就放落嚟，咬出嚟，係啦，個拳頭，我個頭又係好簡單啦，一揭起，哇，睇下先，呢個都幾靚，咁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呢個 OK 先。到戲肉，哇！合體機械人啊，4個合體機械人係點嘅呢？好簡單，呢個吸落去，呢個成為最底嗰部分，呢個就咁樣嘅啫，咁樣，跟住呢個呢縮埋佢，變成咁樣，係啦，呢個隻腳咁樣成為一個底座，係啦，就係呢個底座，咁啊放低啲先，係啦，成為一個底座。
放咗底咗之後咧，一陣再睇。到架藍色跑車啦，呢個藍色跑車咁啊係要調翻轉嘅喎，跟住咧就擘大隻腳，吸落呢個位，呢個個位嘅，拍落去，拍呢度係啦，拍嗱拍咗之後就咁啦，然之後咧就將頭先嗰個咧抵咗，呢度有個嘢放冚落去，係冚呢邊嚟啦。冚呢度有個軌跡噶嘛，冚落呢個位，係啦，就係咁，嗱就係咁啦，哇，抵咗就係咁啦。一陣咧就再影其他角度，首先我哋變身先，係啦，好，下一 part，跟住到呢個粉紅色跑車變成乜嘢咧？手嚟嘅，咁樣搣開佢，成為兩截。跟住拉長啲，係啦，咁樣拉長啲，跟住咧拳頭放出嚟，拳頭係啦，跟住呢邊都係啦，一拉係咪啊？長咗，跟住咧就放個拳頭出嚟，係啦，跟住呢度咧就好簡單嘅啫，因為有個位吸落去頭先個部件度嘅，有陣時咁呢度咧純粹就咁樣打橫嘅啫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純粹去又係咁啦，打橫佢。咁氣郁嚟，梗係結合啦。嚟啦，攞翻底咗出嚟。然之後嗱呢個位啦，即係頭先嗰個左個呢個位，吸落去呢個位，一吸成為咗手啦。跟住呢邊就係啦，咁就又係吸落呢個位，呢度係啦，一吸係。哇！初步就係咁啦，呢度拍翻實佢先，係啦，呢度有拍得實㗎，呢度有個拍位㗎，幾好嘅呢個設計，實㗎，實淨嘅，係啦，呢個側邊，但係唯獨呢個手咧得意喎，咬唔到上去嘅，留意呢度啦，但係佢整體合咗體咧就係呢度咬唔到，就純粹一個機械人咁個樣。暫時擺住喺度先啦。總之咧，去到呢度就係咁啦。如果咁就係咁啦，企到嘅穩陣嘅。最後組成頭部，攞翻飛機出嚟，飛出場之後咧，跟住究竟點做咧？就拍實佢，拍實佢，然之後咧縮翻個頭落去，撳落去，係啦，跟住咧。呢度咧就咁樣向上，係啦，跟住咧佢就靠呢度咧有粒的吸落去嗰個部件度嘅，咁但係呢度咁點咧？咁隻腳咬落嚟，係啦，咬落嚟，係咪得？咬咗落嚟就係咁啦。但係呢度又頂住嘅，咁就放翻上去，就好似飛翼咁樣。咁呢邊都係咬翻上去，呢個就背部嗰個飛翼啦。跟住咧，隻手趌咗上嚟唔得噶嘛，咁落翻去，呢度又落翻去，咁咧側邊睇其實就係咁啦，靠呢個吸落嚟咯喎，攞翻個底咗出嚟，呢度咧有個窿位，呢度就配落呢個窿嗰度，咁其實呢度有兩個卡係咪得？呢度就卡落去後邊呢兩個度嘅，咁嚟咯，開始合體，呢個首先吸咗呢個頭先。係吸咗之後咧，跟住咧呢度係咪翹起咗？但係咧吸實佢就好實噶啦，吸落去就將嗰個位吸咯喎，吸啪一聲，跟住呢度吸落去，吸到啦，哇勁啊！跟住而家拍齊，側邊睇咗先，哇後邊有對翼，係啦，跟住咧企唔企到嘅咧？企到噶。好犀利噶，轉個圈睇下啦喎，就睇咗頭先，轉個圈睇下，係啦，唯獨個手講過啦，就咁樣嘅，唯獨個手講過啦，就係去到咁嘅啫，少少美中不足，
咁後邊咧就成組安咗落去，係啦，有對翼嘅，係啦，咁樣。轉完個圈咧，又睇翻前邊。第二個咧不足處咧就係冇武器嘅，佢已經安咗啲窿位，但係佢冇武器嘅。咁啊，價錢又係最尾 show 啦，大家可以睇下買唔買啦。但係實正嘅，成個機人實正嘅，係啊，好硬淨嘅，係啦。最滿意就係嗰兩架跑車，個飛機都可以嘅，唯獨個頭就頭先講咗撳唔出，但係咧整體 OK 嘅，合咗睇咧就實正嘅。自由角度拍下，哇，犀利啦！哇，犀利啊！低炒幾型㗎都，係啦，側邊，近鏡睇下，後邊呢度安咗對翼都幾犀利㗎。哇！咁樣飛出嚟，超弟弟我啦，邊度有配件安把大劍落去咧，咁就 perfect 啦。不過佢舉唔到手嘅，咁啊唯獨咁樣就咁揸住咯。但係整體咧都咁大隻啊！一陣你睇翻價錢咧，我就覺得幾抵嘅，幾得意嘅嚇，玩下無妨，酸下個頭。好，咁啊睇埋個說明書，咁有個說明書教你點合體。記得仲有一個部分，唔好意思，佢呢度安到落去嘅，安到落去變成一個咧 X 型嘅。再睇多次，呢個先係成品啊！哈哈，犀利啊，勁啊！咁就硬正，好玩，滿意啊！有興趣就買嚟玩下啦。今集又去到呢度，拜拜。最後影咗啲硬照，大家欣賞下。